係我哋有一啲同《尋秦記》有少少即係擦邊嘅關係嘅一異曲同啲，工，係有少少關係嘅一啲有趙國人，大家有趙國人，萬眾期待啊，係咪？係條片裏邊有趙國人嘅，係有趙國人，係呢個係一個係賣下關子先。賣下關子。嗰陣時我哋 plan 呢條片嘅時候，我都仲未知道有《尋秦記》呢套戲。我都唔知咁啱咯，其實就係搞咗好耐，因為我哋11月就拍咗啦，跟住就喺度諗幾時先至鋪好咧，跟住就而家有個幾好嘅機會，咁就應該趁住呢個《尋秦記》上係畫，我哋就食住呢條就可以水係啊，係冇 plan 過嘅，可以為咗慶祝佢上畫，係啊，係嘛？萬眾期待等咗咁多年，係啊，嗰陣時係我都諗住，因為我哋啱啱喺荷蘭嘅時候就鋪咗一條古漢語，之後喺台灣嘅時候咧又拍咗一條，我諗不如遲啲先鋪啦，不如新年啦或者聖誕節啦，咁之後而家既然係咁就趁住呢一個咁嘅時刻，咁就喺佢上畫嗰陣時鋪啦，係啊。Cassie 話可能變成大家可以流量密碼，我覺得佢已經係流量密碼啦。條片本身已經係係啊，我哋呢一個系列本身已經係水源嘅流量密碼，好似真係好多人好中意聽古漢語。你哋嗰條咯，你哋嗰條好多啊，好多人都見到啊。唔係，跟住我哋啲 reels 就開始多人睇咯。係啊，而家閒閒你鋪咩都幾千 view，幾萬啊！閒閒你就幾千，係啦，好啲就幾幾萬咁樣，係真係多得呢一個秦朝人助我哋嘅勢。我哋而家有幾多個？係咪 IG 有3000啊？3000係啊！我哋喂同聽眾一齊慶祝，我哋 IG 去到3000啊！呢個係我哋嘅聖誕禮物啊！係多謝去到呢個大家，多謝大家支持，係啦，係3000，係啊！講完第二日已經3001啦，係啊 ！YouTube 又有1000啦，係啊，1000幾，係1000幾。我想講係另一個呢個係前日發生嘅嘢，就係我有個新嘅麻雀嘅雀友啦，咁佢係澳門人嚟嘅，咁就係講下，突然間講起一啲關於譬如話新年點樣慶祝啊，我就話我可能睇 BBC Alaba 啊，即係嗰個BBC 加力嘅電視台啦，可能睇佢哋個節目咁樣，跟住我就話因為我有學呢個語言咁樣，跟住佢話吓，跟住佢突然間用加力問我吓，點解吓你識講加力㗎咁樣，點解你咁學嘅咁樣，跟住我就俾佢 shock 咗吓，原來點解你會識嘅？原來佢係喺呢度讀大學嘅，咁就學過2年，咁然之後佢話佢喺 YouTube 睇過我同以色列喺曼城拍過一條威爾斯文同加力嘅分別。嗰啲咩 false friends 嗰一條片，但係佢嗰陣咧係唔認得我嘅，我之後講翻嗰個係我嚟嘅，佢先話係啊，嗰個係你嚟㗎咁樣咯。吓，佢認唔到你啊？但係OK 係啊，係即係佢嗰陣時唔識我啊嘛，睇嗰陣，所以佢就個腦裏邊冇 register 到原來呢個就係呢個同呢個係一個人嚟嘅咁樣 match 唔到，即係可能佢真係睇過一兩次咁樣，跟住係即係佢係睇個內容，唔係睇個樣咁樣。係啊，好似而家啲人睇 TikTok 都係咁噶啦，係都係有條片咧就係做咗呢樣嘢啊，邊個嚟噶？唔知邊個嚟。係啊，因為不斷碌噶嘛，睇完3秒就碌走咁樣，咁唔會睇係邊個。睇完3秒就碌走啊？係啊，所以就唔會知係邊個。係嗰條片咧都唔知點解好受歡迎，係一直都有人睇咯。好似有6-7萬8萬啊！哇，我都唔知咩事喎，係咪真係咁好笑咧？用加力講碌柒，我哋個 punchline 就係講 JJ 嘛，啲無論邊度啲人都係咁幼稚嘅，都係喺度笑呢咁嘅嘢，係啊。Jonas 話佢嘅學生都有睇我哋嘅片喎，係水言嘅片啊，定係其他片啊？係啲 real。因為我就我而家開始啲用語言分啦，即係我啲英文嘢擺上 Rhapsody in Lingo 啦，之後廣東話就擺喺水言啦。啲 reels 即係古漢語嗰啲 reels。古漢語就係係啊，好正。我講翻先，今次你哋拍呢個
古漢語嘅片咧，因為佢哋喺台灣拍啦，咁就小弟就完全冇牽涉在內嘅，我係後製嘅啫。咁我覺得今次佢個 pace 好快啊，成件事好似眨眼就過咗咁樣。係啊，因為我覺得呢一條好多唔同嘅對白係咁樣嘅，即係佢係要夠快。佢就係我個故事就係我係一個未來人，唔係我係一個現代人啦。我見到啲古代人係啦，你穿越去咗，唔係係佢哋，定係唔係係佢哋穿越咗嚟。OK，我喺台灣啊嘛，係咪？台灣嗰陣時咧就唔係中國嘅一部分。佢就穿越咗，唔知點解啦，穿越咗嚟啦。咁跟住我哋就行上去訪問佢哋咯，然之後佢哋就用呢個上古漢語答我哋咁樣，好正，好正。係大家可以，但係好快，可能大家要睇幾次先睇到講咁。大家可以係咯，咁咪要睇幾次咯，啱啊。係啊，大家要睇多幾次噶，係啊。因為佢啲字幕真係剪得好快嘅，你係睇唔切嘅，係要睇幾次先至睇得到嘅。係我自己都睇唔切，係我自己都睇唔切。我想講有一隻字咧，你括住嗰隻字咧，跟住我要睇到第三次先見到嗰隻字係乜嘢咯。雖然我知道嗰隻字係乜嘢，但我睇唔到咯，因為太快。係啊，因為係真係好快啊嘛。之後你哋訪問嗰啲人，佢哋講嘢都好快。係啊，我大家已經背到滾瓜爛熟。冇特登去叫佢哋講得快嘅，純粹係其實比我想象中拍得快嘅，因為我諗住起碼可能4-5 剔咁樣啦，點知我係拍咗2剔咯，即係我真係2次，就係拍咗2剔咯，全部，因為我哋今次係有啲嘉賓咁樣，我有我哋嘅朋友一齊去參與呢一個咁樣嘅一個小嘅 reels。朋友，你同古代人做朋友？係啊，咁所以。我本來以為可能會有人 NG 咁樣嘅，點知最後原來係真係冇咯，2次都係成功嘅咯。哦，大家都我以為你 delete 咗咋，冇 delete到啊！嗰2次就我 send 晒俾你噶啦。有一次就係第一個人唔記得咗自己講乜嘢，咁嗰個我就停咗嘅。但係之後嗰2次就大家都好暢順咯，好犀利，好犀利，犀利。我哋嗰陣時，我同近嚟拍都 NG 咗幾次。因為你哋一個人要講好多句嘛。佢哋係一個人講一句啫嘛，都係佢哋好啲嘅，係容易啲嘅，係啊，係啊，好犀利，係係，同埋大家都可唔可以識睇，變成一個 trend，大家都做呢樣嘢，大家都識睇國際音標係好難嘅，係啊，去呢啲 event 先至可以揾到幾個，我哋揾到5個識睇國際音標嘅人去玩呢樣嘢。呢啲係唔可以是但喺條街度揾個人嚟拍嘅，因為佢哋唔識睇國際音標。但係咧，我哋到而家仲未知道到底呢個 L apostrophe 係咩意思咯？佢個因為大家睇過早2集87集講啊，我哋點樣知道上古漢語係點讀嘅咧？咁就會知道啊，有啲人就會喺度估翻，咁啊寫一個重構嘅音出嚟啦。咁但係佢嗰個重構嘅音咧，多數都係跟國際音標，但係唯獨有呢個 L apostrophe， 我係唔知咩意思咯。Ejective 係啊，我嘅哇，係咪啊？有冇得爆破音？唔識讀，因為李氏力場個場又係有呢一個嘅。哦，係啊。之後今次都有一個字係有呢個音，我唔記得邊一個係有，我唔記得，要揾翻個 script 先。大家可以估下。係啊。係，我尋晚睇緊個 script，因為嗰個 script 都係我哋深夜喺呢個酒店嘅大堂度揼出嚟嘅。哦，都係咁嘅，原來。哦，係啊，揼咗1晚，跟住係不斷喺度揾，有啲咩潮語咧，有啲咩啲網絡嘅用語咧，就所以都係精心設計嘅個對白。係啊。呢個賣好多關子，大家可以繼續密切期待，係期待緊套戲期間都期待埋呢一條片，係2次都係我哋咁樣半夜咁揼出嚟。我哋上次喺荷蘭都係喺酒吧度飲住啲11歐嘅啤酒嚟到寫嘅，11歐真係好貴，係啊，仲要係細杯咗，唔係一個派嘅杯，都唔係細嘅，唔係大嘅。咁但係11歐，之後再加埋無啦啦就差出你咩1歐咩錢啊？遊客貴啲㗎，好奇怪。
真係撳住嚟唱。